好，啱啱嗰個就係 Google 喇叭嗰個設備嘅，咁啊可以做到啲咩？而家示範次先。Hey Google，open curtains。咁啊嗌佢啊，會直接幫我做我想去做嘅嘢啦。咁啊 Google 個手機咁嘅 Gemini 有咩好處呢？就係講你嘅需求，咁啊佢就會幫你做應有嘅嘢喎。而家示範次。我而家喺屋企嘅客廳度，覺得好殘眼，你可唔可以幫到我？已經幫你調暗咗客廳嗰兩盞燈。嗰啲光源呢喺窗口出邊滲入嚟㗎，咁你仲可唔可以幫到我？已經幫你閂埋客廳嘅窗簾。咁佢自動會幫我去諗點樣去幫我啦。咁啊，再同佢講咯喎。咁我而家想瞓覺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搞埋屋企啲嘢？已經幫你閂晒啲燈同埋所有窗簾，可以準備瞓覺啦。我唔睇電視啊，你幫我熄埋個電視啊。已經幫你熄咗電視。基本上用 Gemini 就可以好順利咁銜接埋 Google Home 啦，可以做到你想去幫你做嘅嘢。咁而家開翻窗簾先。咁啊，但係我呢個動作，我識咗個 code word for 我自己。Hey Google，Alibaba。咁啊，張文嚟聽唔明我講咩啦，咁我拎開少少等Google Home 幫我做。Hey Google，Alibaba。咁啊，所以兩部器材撞埋一齊咧，就會有少少麻煩咯。咁啊，基本上手機都係聽到Hey Google 呢個 code word 嘅，但係一聽就會彈出嚟嘅。幫我開埋窗簾先。咁啊，最大唔好處就係好似而家呢個情況，就係兩部機撞埋一齊。Hey Google，open curtains。咁啊，而家應該係張文娜嗰度諗緊，所以就慢啲。已經為你打開咗兩邊嘅窗簾。係啦，所以雖然香港可以用到張文娜去幫你做嘢啦，但係仍然 Google Home 嘅喇叭設備係仍然未聽到廣東話嘅。不過手錶咧都係可以應用到嘅。手錶啊，當然仍然都係可以聽到 code word 啦，但係問題就係我唔嗌啦，費事三部器材一齊應我啦。咁我直接撳掣啦。好啦，我離開屋企啦，拜拜。好的，路上小心，再見。原來佢唔會直接幫我駁 Google Home 嗰度。咁你幫我閂埋屋企啲器材啦。咁佢都係諗得比較慢，所以喺呢個情況可能都係用返屋企個智能喇叭啦。我已經幫你關閉所有可控制的器材了。用返屋企個智能喇叭啦，咁啊講返最傳統嘅 code word 啦。Hey Google，拜拜。再見，祝你有個美好的一天。嗱，佢又撞埋一齊。其實我想叫 Google Home 嘅喇叭。Hey Google，拜拜。Sure. See you, my honey. All right, turning off 10 lights. Have a good day.